都係出面行。即係行下咯，係啊。食一飯。係啊，好似路啊。使唔使加多件衫啊？出嚟。唔使。好醒喎，太婆。喺呢度影啊！行去邊度坐啊？你想？呢度一立都係老人院嚟。出邊有冇位坐㗎，阿姨？嚇？出邊有冇得坐㗎？即係俾佢。我坐寫字樓嗰度先。我坐寫字樓，我出去坐下啦，唔使屈住喺度咁悶。係咯。陪佢行過去咯，好嘛？等佢擔張凳出嚟俾你坐啊！唔使坐。唔使坐啊！企下先啦，企下啦，揾呢個嘢。攰啊，企喺度先咯。企下好啲啊，好過成日坐啦。係咯，唔係腳都腫晒啦。呢個嗰雙眼係差啲嘅嗰雙眼，冇晒㗎。聽嘢清唔清楚啊？嚇？聽嘢好清楚啊，係嘛？幾清楚。唔係好清楚㗎。落雨喎，姨。落雨？落雨啊！係啊，黃伯仔行翻埋邊咯。冇雨咯。